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igi 明熙，今日嚟拍《Bye Bye Bye》嘅 MV，今日整體都非常之開心啦，同埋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嘢，例如呢一個揸車咁，導演都非常之好，佢教導咗我一啲揸車上面嘅技巧，咁然後都算實現咗我少少其實想學揸車嘅呢一個，終於有目標啦嘅目標。係啦，然後亦都好開心，今次可以同我哋嘅作曲人 Edwin 一齊去，即係呢首歌嘅作曲 Edwin 一齊去拍呢個 MV 啦，同埋 Lawrence，仲有 Harry 同埋James，就係上次 Colours in the Air 嘅作曲人，係啦，咁所以今次聚集咗大家一齊，我都覺得非常之開心，同埋唔知大家鍾唔鍾意我今日嘅 outfit？咁呢個 outfit 咧，其實我好似冇試過咁樣着過。咁如果有嘅話咧，大家就睇一睇我啦。但我印象之中係冇嘅，所以我覺得今次整體嚟講都係非常之有新鮮感嘅一次體驗。希望大家都鍾意整體嘅感覺。睇完片記得追蹤埋麵包台，開啟通知，等你唔好錯過最新影片。